健康無小事，今日多關注。今日同你講下點樣揀茯苓。嗱，冇睇少啲細細一粒茯苓啊，容易濕啦，冇胃口或者瞓唔好嘅老友咧，多啲煲嚟飲，好好噶。但市場上咧，原來有假茯苓嘅噃。嗱，睇下呢兩堆係咪好難分得出咧？分享3招點樣揀茯苓啦。首先咧，你可以捽下佢，真茯苓咧就唔會甩粉嘅，但假茯苓咧往往係葛根啦，或者係木薯冒充嘅，一捽就甩粉啦，好容易區分嘅。咁如果你有碘伏嘅話咧，至準確嘅方法你就滴2滴落去。真茯苓遇到碘伏係唔會變色嘅，但葛根或者木薯咧，因為有澱粉啊，好容易咧就會變色反應啦。最後一招，煮水。真茯苓煮完水之後顏色嘅變化係唔大嘅，但假茯苓煮完水之後咧就會渾濁好多啦。順便講句啊，茯苓每次唔使放太多㗎，10克就夠㗎啦。搭配埋蓮子啦、淮山啦、時實啦，放多2片蘋果乾落去，就係蘋果4神湯啦。而家呢個天氣啱飲啦，記得起碼要煲夠半個鐘頭以上喎，否則營養煮唔出嚟㗎。下一期同大家講下紅棗要點樣食。